今日係11月11號，嚟到挑戰嘅第3幅，會用紅綠色創作熱情呢個主題。其實呢個組合好有聖誕氣氛，不過為咗要配合熱情呢個主題，所以我第一個諗到嘅呢就係西瓜。今次我哋會畫西瓜雪條，第一步係畫形板，簡單先畫一個三角形，作為雪條嘅西瓜果肉，下面會畫雪條棍。西瓜上面要加多2條線，作為西瓜皮，上面仲可以加多少少西瓜核。今次我會用4個方格嚟做背景，首先將西瓜雪條嘅形板黐上去，然後用有直角嘅紙黐住幅畫嘅右上角同埋左下角，另外嗰2格呢，就可以掃上2至3隻綠色。上完綠色，我會遮住嗰2個方格。通常掃完底色之後呢，周圍都會有好多綠色嘅粉彩，咁記得要用擦膠清潔乾淨，之後先去下一個底色。另外嗰2格，我哋會掃上紅色，紅色象徵生命力、渴望、勇氣同埋愛，係一種直達心臟嘅能量，所以紅色加綠色就係一種強烈嘅對比色，兩者既有衝突，但係又可以和諧相處。就好似熱情同埋冷靜2股能量都可以共存。之後我哋會畫主角西瓜雪條，同樣地，我哋將形板固定好，要將底色嘅粉彩完全清潔乾淨。如果唔係呢，紅色溝綠色呢就會變得好污糟㗎喇。雪條我哋會先畫紅色嘅果肉。因為想模擬返新鮮嘅西瓜果肉，所以呢個部分呢唔需要上好實嘅紅色，反而我哋會留返少少白色，咁樣呢會更加顯得有水果嗰種清爽嘅透明感。之後我哋會喺旁邊加少少深紅色嘅陰影，做一個立體嘅效果。接住落嚟，我哋會畫果皮嘅部分，呢度會比較簡單，上面掃上淺綠色，下面掃深綠色。雪條棍嘅部分，我哋會用深淺2隻啡色嚟畫，同頭先西瓜一樣，將形板移過少少，直接加少少深啡色嘅陰影，就可以做到一個立體嘅視覺效果。最後，我哋會 cut 幾粒西瓜核嘅形板，擦走紅色之後，掃上啡同埋黑色。唔知大家細個嘅時候有冇食過呢款雪條？對我嚟講呢係童年回憶嚟嘅。我仲好記得嗰啲西瓜核呢係朱古力，不過而家好似已經冇再見過呢款雪條啦。為咗營造望落去好似晶瑩剔透、好好味嘅感覺，我會再用白色嘅珠光筆幫雪條加一啲光影，同埋大家會見到西瓜雪條外面有明顯嘅白色線。今次呢，我就冇刻意將佢哋填滿，因為咁樣留白邊呢會令主角更加突出。背景嘅裝飾呢，大家可以發揮創意，加入自己鍾意嘅元素。我就喺綠色格上面加咗少少水滴，令到成個感覺好似好多汁、好 juicy 咁樣。你都可以發揮自己嘅創意，加唔同嘅嘢落去。第3幅挑戰就完成啦，用咗紅綠呢對強烈嘅對比色，畫咗西瓜雪條。雖然而家已經係秋天，但係呢個咁熱情嘅西瓜就當係告別夏天嘅小儀式啦。拜拜。